點解冇第一時間叫救護車呢？佢話等佢翻嚟，我一個人都唔知點啊，係咪？佢都要知道咩回事。佢話當時並唔知道李小龍過身前2個月曾經昏迷，而周文懷清楚相關治療情況。因為李小龍之前有昏迷過，我哋唔知。今日佢有個醫生睇佢嘅，今日周文懷做嘅事都係叫做啱嘅。點知揾唔到佢嘅醫生，我嘅醫生就即刻嚟咗喺隔離進會。我哋 call 醫生嚟救佢啊嘛，點會諗住佢死咗咧？醫生嚟咗先話好危險咯，永遠都唔會諗到一個死字嘅，點會諗到佢死咧？嚇！佢考慮多啲就係驚或者啲人點知咧，就係人算不如天算咯。事後有傳媒查出救護車由佢屋企離開，地下情曝光，震撼全城。丁佩起初否認李小龍喺自己屋企昏迷，後嚟先同周文懷改口話李小龍嚟傾劇本。點解當初隱瞞呢？周文懷走嗰陣時講 Betty 啊，你唔好講小龍喺你屋企送去醫院噶喎。丁佩當年嘅口供都提到係按周文懷嘅指示。周文懷叫我話唔好講嘛，話佢屋企唔即咁啊，我都明白嘅，係咪先？咁啊唔想我講唔通，我話我一定要講啊！我梗係有尊重佢哋嘅意見啊嘛，我係冇嗰個主權噶嘛。佢形容事後知道李小龍過身，驚多過傷感。除咗一個唔知發生咗咩事，好驚，有咩感受啊？即係好亂，一片空白，係咪？我都唔知有冇空白，我都26歲。萬人迷死喺自己張床上，令佢成為公敵。小報雜誌一尋百踩，唔知係好笑真係好嬲啊！啲人仲話哇俾啲毒藥佢食，我覺得真係乜嘢謠言都有噶，我覺得真係好幼稚。同埋講往生咧，仲講得好難聽啦，話佢食咩春藥嗰啲嘢。